部通訊。內部通訊。係咪咁啊？佛 boy，你咁搞笑嘅？我唔知邊個嚟㗎。部通訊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呢係咪呢啲啊？有3有6咁樣。定係你出單同照撳嗰個？呢個 M123。咦？原來咁樣玩㗎？係喎，真係喎。做咩啊？真係入咗啦？一位啊，係啊。哦。結束啊，得㗎啦。結束得㗎啦，唔該。喂。哦，屌。啊，得啦。原來佢咁樣入嘅，我第一次啊。我交咯，屌。我撳錯掣啊！等個的士狗走緊咗先。哦。即係我攞咗佢先啊。係啊，跟住我落到去先排頭咯，我望下58度得唔得啊？但慢慢鬆住，你只要落到去最底就差唔多㗎啦。我呢度要2隻腳咯，我係廢柴。好撚驚啊！點樣得嘅？喺度塞車啊！咁啊，仆街！我接客咁樣樣的士嚟講，係喺度拉咁啊！屌你老味！你轉頭轉右出咗去先咯，跟住我轉再排頭。好。係啊，我費事我出咗你出唔到啊！哇！難地屌你老母閪！做咩啊？笑乜鳩啊？你真係好多粗口啊！你真係。我平時啲單車都講咁樣。喂，快啲啊！睇拖波冇搞掂嘅先。啱先有一下瀨嘅嘢。聽唔聽到啊？救到啊嘛！你話臨轉之前啊嘛。插咗一下咯，屌！OK 嘅。我又唔明喎，屌你4碌轉波咧，個腳的士唔可以鬆咁快喎。單車都唔得㗎。單車都可以鬆快㗎。咪可以快啲咯，但係4碌咧要。你試下好似4碌咁樣慢慢放啊！我啱先咪係咯，打嘢咯，彈咯。唔係啊，係你係放咗，所以先會錯㗎咋。你冇放嘅話，應該冇錯嘅。啊。出嚟個地下有啲濕，有啲山水。啊？出嚟嗰陣時小心啲，個地下濕啊！哦，OK。係啊，啲彎都轉得幾好啊 ，OK 啊！屌你即刻收緊晒，有人一波！屌你老味，人哋好撚自卑呢樣嘢，唔撚識揸車啊嘛就。係啊 ，OK 啊呢彎。大潭應該好撚多個噃。應該好多水啊，應該。係咯。你個油門可以再穩啲喎，唔好又俾又收，又俾又收喎。係啊，我成日都係咁嘅，好驚啊！你一係就離遠前面少少，遠少少，即係過彎之前，因為你過彎快啊嘛。咁你就過彎之前咧收慢少少。我成日都係咁屌，唔知點改。轉過彎嗰時。轉咗啊！係啊，轉咗啊！係啊，啱啊。橫跟住前面有隻迴旋處，我哋左邊一出迴旋處，左邊有個路口直出。轉咗啊！唔緊要。有聲嘅屌。唔使你講，你揸幾得㗎啦。好撚廢㗎我。
好耐冇入啊，極撚驚啊而家。其他勁撚慢哦，喎。你唔用 brake 啊嘛，咪因為就咁收油入啊。你唔用 brake 就會咁樣噶啦。唔係用 brake 咧，我驚嚇親後面啊，先俾人屌啊。會。即係用頭 brake 啊，頭 brake 入彎啊。係啊，掂少少頭 brake。唔係，你入彎之前掂少少頭 brake。頭 brake。係啊，緊要我哋。唔得，呢度太慢啦，太慢你就過。係啊，你而家保持少少距離先，有啲近。好。係啦，跟住再和少少油，而家呢個距離啊，你 keep 翻呢個距離。好。因為我哋電單車加速快咧，你轉個頭好容易就快呢個佢嘛。係啊。我哋好濕。慢慢和油入，放開個 brake， 和油入，係啦，和油入，係啊，慢慢俾翻少少油 ，hold 住啖油，唔好收油。你試下 hold 住喺髀同髀中間。hold 住咩啊？喺髀同髀嘅中間。髀同髀中。係啊，你試下和少少油，即係有少少聲嘅。係嘅喎。哇，好多沙石。係啦，啱啊，咁樣啱啊。即係你有時過彎就係用呢一下。但係我左彎唔係右彎啊，咁樣呢啲右彎咧好撚渣啊！嗱，呢啲冇問題喎。其實應該左彎會渣啲喎，因為左彎睇唔清啊嘛，右彎會好啲嘅應該。好撚驚佢喎。和少少，係啊。唔好追，係啊，唔好追。係啦，和住呢啖油，慢慢過埋佢。其實揸得唔錯啊，但係有時你同前車個距離，因為你好少落迫力啊，我見到你喺石啊，有碎石啊，我見你好少落迫力啊，所以咧我驚你落唔切迫力啊，追前。我就係咧，之前可能落迫力啦，好撚飄啊個車，我唔知係咪唔夠油，哇好多水屌！撞到成面都係。攰喺度仆街，好撚攰。係咪快翻啲啦？定我慢咗？係佢快翻少少。好撚攰啊！點解用我啊？如果你有信心，爬頭嘅可以爬。我冇信心啊！得我繼續咯，係啊。個頭呢度你應該可以爬到頭。我唔夠薑啊屌！哦，唔緊要。我垃圾。來一對面有車，屌你老味！好似話咩有無人機？哦，無人機係捉雙白啫。哇！屌你老母閪！後面我都追撞我。咩啊？後面部車啱啱想追撞我咁樣。哇！後面你後面？係啊。咩嚟㗎？啱啱有部Benz。哇！差。哇！做咩啊？啱猜到打死我得。怕撚死咩？楊實捉鳩我屌你老母 PTSD 啊！好撚攰啊！咩快少少？
你都覺得攰啊？梗係攰啦，咁撚大架。哇！師姐灣我濕撚晒喎，你睇緊住？蛇灣嚟㗎。唔係啊，下面嗰個。哦。佢走咯喎，屌你老母！咁睇我表現咯。講笑，屌你老味！行路都快過我，你知？嗱，跟住咧，前面有隻灣咧，我成日都差啲想撞咁樣啊，差啲。你作為睇下當然唔好懟落去啦。我梗係知啦，嗱，蘇有先梳，我係牛仔秀。嗱呢個位咯，呢個位嗱咁樣啲。你攞時位攞得唔啱啊？哇！係啊。嗱，跟住呢度好撚驚啊！你落唔落鼻咧？定係我就咁流過去算啦一波。流過去先啦，係啊。落少少鼻咧，呢度。好呆啊！你呢度忽然之間加油就衝咗出去㗎啦，即係你有少少想衝出去啊！即係無啦啦加油下。係啊，我睇到你有啲波勾咁樣啊，少少衝出去。咁樣冇 feel 嘅我。原來係咁。即係你一加油嗰下就衝出去咯。冇乜 feel 喎。係。原來係咁。我就覺得練一臂咧，好似唔夠動力，想跌咁樣咯。哦。哇！你啲時位錯喎。阿子豪就係話我咯。係啊，你。住嘢間個回旋入石澳咧，我都錯噶。俾你睇下，我 feel 到㗎，我自己知㗎。上次班自己先避開我咯。屌你老味，好撚仆街，好撚柒記得啊！好撚驚啊嚟咯！唔使驚，太慢好難過嘅。和少少油仲啱，和少少油。唔得，你扭軚啊！你扭咗軚啊！嗱，差啲撞上博完啦！你係唔夠膽做傾側啊嗰下？仆街，好撚驚啊！哦，屌你老母大波妹！你嗰下係冇動力，唔夠膽落啫。好撚驚，咁撚窄啲路，所以扭軚又唔得。唔係啊，揸得 OK 啊。我 OK 咯，點啊？你出唔出啊？我出嚟佢出啊？你出啦！呢度轉咗停低定係最篤篤啊？轉咗停低啊！係最篤篤啦！你行咗呢度，最篤篤啦！喺度最篤篤啦！好。試狗上點得試狗？做咩啊？好驚喎！1、2、3。記得係倒踢嘅喎。好驚喎！掂到地嘅就我驚咯，唔知點轉彎。同你呢部應該容易轉過你呢部嘅。我都唔撚知點揸。得嘅。跟住邊度翻轉頭學水啊？學嘴咯就。好驚喎！學嘴翻轉頭咯。真嘅。係啊，唔使驚喎，你驚嘅話停定，我會幫你搬車噶嘛。唔使驚，直路應該冇嘢嘅，回旋處有嘢啫。哇屌！我用一波咗啊，直情。你記得係向下踩係2波喎，部車。哇！唔識我屌你，可唔可以講咗先？一樣向下踩2波，向下踩3波，向上撩先係